1834997，下一位黃生你好，黃生，係。喂，你喺邊處啊，大佬？你好似好空曠咁樣一個地方。唔係啊，我而家喺度啊。你喺問你喺邊處？你話喺度。幾多歲啊你？係啊，而家係咪播咗就？係啊，出緊街大哥。你幾多歲啊？我18歲啦。你想唔想碾死你啊，大佬？問你幾多歲，你都答到咁樣嘅。咦，咁樣做乜鬼？同埋18歲叫學咩人叫黃生嘅？有冇一個即係譬如英文名咁樣啊？同學啊。黃同學有冇一個英文名啊？大家 close 啲啊！18歲又可以叫黃生嘅，可以又成年但係好似叫黃太啦。哦，你哋可以叫我叫咩啊？阿賢啊。阿賢好親切咯，大佬咪咯，大家 friend 嚟啊嘛，係咪兄弟先？係兄弟啦，冇兄弟先。係啊，我同阿反如果有嘢，你撐唔撐先？咩啊？如果我同阿反有一日我哋兩個冇得撈啦，咁你撐唔撐先？撐。你講我係啊嗱，咪同你出去玩下咯，咁啫嘛，一句到尾啊，嘢。你想點啊？點啊？有咩想講阿賢？其實咧，我本身咧我都淨係平時讀開書咁，都唔係咁識。淨係書蟲都唔係咁識同人哋善於交際嗰啲嘢，即係我而家唔知係咪越嚟越大個啦，成日都出。其實人人都係越嚟越大個，係啱噶。你唔知啊？即係有啲人會知嘅，你又唔知你自己係咪越嚟越大個？哦，咁可能我可能係啦，我答你係咪？可能係啦，可能你越嚟越大個。係啦，即係以前而家大個，可能就想翻去以前細個啦，但係萎縮啊，萎縮啊。係啦，唔知點解，但係而家就覺得真係想識嗰啲可能身邊嗰啲三唔識七嗰啲朋友，但係你想追女仔啫係嘛？講句坦白講，類似啦，男仔都可以嘅，識下男。你想追女仔定係想識男仔啊，小姐？識身邊嘅標橋扭令咁樣樣，你係咪 friend 都冇乜啫？講真，唔係，本身可能喺學校讀書又遠，咁喺屋企住個位置又唔係同學校咩學校遠，咁學校有同學噶嘛？坐啲位同位之間好遠啊！同隔幾個地鐵站咁㗎，你隔離位嗰啲？唔係，你打電話咁係咯，咁可能地區分隔啦，又唔係成日去咁遠揾啲朋友。唉，唔嘥氣啊！你學校都係同學咯，同班同學冇嘅，你一班一個同學嘅。唔係嘅，小班小到咁嚟㗎你。佢哋主要都係小班教學一班1 by 1。唉，我同你入直路啦。收到風話你喺圖書館識咗個女仔係嘛？見到個女仔啫，唔係識咗，見到個女仔想追係嘛？係。你咪直接講咯，吞吞吐吐由入嚟嗰陣時問你幾多歲，你已經係咦18咯。我哋呢度唔係要18歲先可以接出嚟傾電話，好似老作咁樣嚟。你加18歲，你馬會入得㗎啦。唔係，因為始終都好驚。唔使驚，慢慢嚟啊！大家自己兄弟，係咪兄弟先嗱？一句又係。因為我同阿爸，因為我同阿包嘢，你撐唔撐先啊？我都估唔到可以真係咁容易可以博得通。一句到尾，你撐唔撐？你未講啦。子兄弟喎，係咯，聽你先。仲喳喳聲啊？撐唔撐啊？一句啊喂！其實我就係唔係真係咁識去表達自己嘅意思出嚟咯，我就想問下大家可以教下我應該可以點做？好簡單嘅啫。死啊你又唔撐我哋啦，但係我都悶咁小氣啊！俾條橋你啦，好冇？圖書館噶嘛，係咪啊？仲有冇機會見到佢啊？日日都見到。俾條天橋你啊！行埋去同佢講，喂，你好靚。你啲叫咩天橋啊？係唔怕食你。行埋去同佢講，傻嘅，書有咩好啊？走啦！一食檸檬大鑊噶，好魚噶。魚都唔食咧？咁你我知啊，你玩無聊。嗱，你拎住一本書，你行埋佢側邊，打開本書問你見唔見到啲咩？跟住佢咩啊？黃金屋啊！跟住你再打第二頁，你見唔見到咩啊？咩啊？硬如玉啊！你睇下佢咩反應？正常如無意外走嘅，但係你喺度話心願啦，叫做係咪？你同佢講到嘢啦。但係人哋都可能會覺得，真係你平時都去圖書館都係溫書啦，又唔係過嚟溝女，但係做咩？但係你而家即而且你而家係你遲早都有一日係要溝女呢個行為。係咯，你想做一件咁嘅事係咯，大佬。因為我始終真係我唔係咁識去咯。其實咧，第一你先搞掂自己壇嘢先啦。嗱，你成日喺度即係好似口吃咁樣咧，你好難令到人哋會即係同你可以有嗰個攀談嘅
嘅動力㗎。平時會好啲啊，淨係打上嚟電台咁樣啊。唉，其實係緊張得滯啫。係咯，平時 OK 噶嘛，平時 OK 嘅可以，啊，冇咁誇張啊嘛。因為我啱啱而家成個傻仔咁啊，佬。係好對唔住啊，唔真係。緊要，唔關你事，係咯唔係你唔想嘅。喂，你18歲，你係咪考緊 DSE 啊？係啊，其實我應該唔應該？你唔係應該唔應該，你係乜都唔應該。黐鬼線啊！你呢個時間人哋去圖書館好好地温書，你又攞啲時間喺度及女，唔係，唔係你唔會分心嘅，越及越起勁嘅。係㗎，係嘛？但越及越起勁又真嘅喎，呢下嘢及嗰方面咯。我係撐你喎。即係係咯，嗰個女仔塊面直情係寫住嗰啲咧，寫住呢啲字喺度啊，喺碌喺度啊，寫住哇，望到佢咧，哇，唔知點解好入腦嘅，一望到佢塊面。其實都唔係掛住及女仔嘅，只不過你行啦，你讀書好唔好嘅咧？講真喂，只不過係日久生情咁。係啊，見得多係咁啊，唔係啊，你讀書得唔得㗎？講真。我讀書 OK 㗎。你係會升到大學嗰扎嚟㗎係嘛？即係有信心嘅 OK 㗎嘛，唔會太 Q 㗎嘛係嘛？勉強應該可以嘅，因為多人爭。喂，咁呢個女仔啦，唉，同你講下呢個女仔啦，你又硬係有信心咁讀書。呢個女仔咁樣，你係有冇啲朋友啊、同學啊識得佢㗎？其實咧，我都話我喺咁遠咋讀書，咁我自己屋企。咁咩遠啫？你喺邊度讀書啫，大哥？馬來西亞。喺觀塘啦。咁你住邊啊？荃灣咯。觀塘咁啊，真係遠嘅。其實都係一條地鐵站線，兩邊站車。又冇話觀塘好似冇港鐵啊，冇乜巴士嗰啲㗎嘛，係咪啊？冇話塞車啊。係咯。我去觀塘都好難揾到嗰啲雲吞麵鋪嗰啲，好似我。唔係嘅，車雲仔都唔係好多間嘅啫。好遠，好偏僻㗎嘛，好荒蕪嗰度都。係咯，平時可能搭地鐵包。傻啊！我都讀書讀觀塘，你真係索索地啊！咁你喺邊一間圖書館見到呢一位靚女啊？可唔可以唔講㗎？間圖書館幾廿萬人，你即係得關人理咩？我問你邊區啫，家政府圖書館你話？政府轄下嗰啲。荃灣區咯。荃灣咁就近你屋企啦。咁關你翻學遠唔遠？即係完全關事，識女仔都話，佢仲要好似咧話我哋都話有冇同學識啊嘛？都根本都冇乜可能啦。其實咧，第一你要知道，冇一個人生出嚟咧，我諗就算 even 可能係即係去到吳彥祖啊、古天樂地嗰啲咧，都唔會話次次行埋個女仔度咧。就唔會俾人拒絕嘅，即係梗有每一個人，尤其是男仔咧，都有一個要真係咬實牙根行埋去試下同人哋 say 一聲 hello 嘅日子嘅，一定有呢個機會。連 Ben 哥都講呢咁嘢，幾緊要。你諗下，我人生俾幾多個女仔傷過我嘅心，我衰啊我心。佢哋冇試過挫折，估唔到俾你挫下挫咗出嚟。但係咁好似唔係咁男人主義喎。咁不如咁啦，送2個字俾你。緣分，我都覺得佢好有緣分噶，你已經好有啦，咁咪夠啦，唔夠啦，你睇下啦，緣分夠就得噶啦，緣分安排你哋喺同一個圖書館嗰度睇書，係咪？咁你咪睇下緣分，跟住安排你做宅男做幾耐咯？我唔係宅男嚟噶，哇，仲要乸型咗嘅喂，我唔係宅男嚟噶，你應該係一個 cam 嘅宅男喎。我唔係宅男，咩料啊你？我知，你係一個宅，你一個宅。呢個宅 cam 啊！人黐線啊你啊！做乜衰噶？真係今次大鑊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有咩？嗱，你話兄弟啊嘛，就唔好。嗱，兄弟，我就當你兄弟，我而家都已經揚咗出嚟啦，我唔係宅男嚟噶，我知你宅女嘛。唔係宅女啊，我係正常人嚟噶。你要死宅男你做乜噶？我唔係打機噶，只不過淨係對書多過對人咋。喂，咁你去嗰個圖書館係你自己一個人去溫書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冇乜 friend 陪咯。咁個女仔知唔知你成日及住佢好變態佬啊嘛？我唔係成日。我唔係變態嘅嘢。我只係。咁個女仔知唔知你好英雄咁樣啊？好 man 啊！係啦，成日望，成日監視住佢啊！監察啦。唔係監察嘅，係有陣時可能係即係話唔間。即係。真係唔知點講。即係點啫？唔係特登望啦，總之係你嘅英文名係咪叫 Cinderella？ Strawberry 公主。咩嗰啲人嚟嘅？
我唔係女人嚟㗎。或者你會好 Q 改咯，我嘅 Killer P 哎呀，我唔係㗎，喺個網都網名 Killer 啦。我唔你係㗎。咁你成日都望佢啦，點解你唔認啫？我唔係成日望㗎，係真係有陣時無啦啦可能執嘢嗰陣時，或者可能攞嘢嗰陣時，我高個頭咪望到咯。靚唔靚個女仔？靚唔靚人個人咩啊？你見智啦，唔好人啦。係咯，個人主觀啦，我覺得唔好。其實只係想識朋友啫，都係只一個係。你學校如果你唔好多餘啦，你學校冇朋友咩？你想識女仔識女仔啦，好冇啊？唔好玩啦，好好啦煩啊。好啦，就定咗佢啦，唯有。係啦，直接啲啦。嗱，坦白講啦，大家都考緊 DSE。係咯，但係我你最多咧我唔係為咗真係識佢，真係我淨係怕真係遲啲可能考完 DSE 你收啦，哎呀，唔好喺度即係又要砌詞，不斷喺度推搪。簡單一句啦，你將你自己嗰啲咩 MSN 啊、email 啊寫低，之後咧你寫低喺紙度，跟住之後咧就可能可能你砌張，可能聽日唔見咗佢，唔知會唔會啦，做唔做？風咁快啊，走得。喺紙嘅另外一邊咧。懶 Q 鐵咁樣寫真係好有禮貌啦！你好，唔好意思，我知我啲唐突，我亦都唔識點樣講說話。我叫乸型機，咁咧就後邊嗰啲係我資料。如果你覺得唔介意識到一個好怕醜嘅朋友，你試下 at 我啦，咁樣咁咯，咁就咁簡單啦。咁你睇下佢 at 唔 at 你咯。但係即係即係如果你想長少少，我都覺得話，但係我估計你應該都係考緊 DSE，我又唔想阻礙你嘅進步，我自己都要讀書咁樣。過兩日去揾埋兩警察叔叔嚟捉色魔啊喺度。唔係，冇咁講。唔係呢個試下啦，你係咁樣嘅就唯有。Library Wolf 唔該晒你哋啊。唔係你留咗啲資料俾佢，講真。咁如果佢起碼，如果佢第二日下一次再見到你時間，佢即都會嚟啦，繼續。咁啊，你又當佢即係冇乜戒心啦，仲係如果一個人嚟嘅話，咁啊機會就好似多咗啲啲，冇咁抗拒。咁繼而如果佢再睇下你會唔會打下招呼，好善意。咁但係人哋始終要讀書溫書，你唔好煩住人，點下頭咁啊算啦。你自己都要專心考埋呢個試。如果唔係，撻咗 Q 你有啲領嘢。你抬頭叫佢寫好啲，你抬頭話即係小姐你好，我唔知你方姓大名咁啦。咁但係你都要寫翻你自己個署名嘅，你喺度寫咩啊？痴漢噶嘛，圖書館痴漢噶嘛，同埋你 man 啲啊，唔好頭先突然間 cam 到咁樣啊！你作個勁啲嘅名啦，你以後你冇講咁多啊，你叫你個 Rocky Mando 係啦，你而家講呢啲，只一個係緊張得滯啫。Turbo，喂，有啲咩消息打俾我哋啦？無論考試或者呢個女仔嘅進展，好唔好啊？應該希望考試冇問題啦。好 OK 啦。係咁啦，夠鐘啦我哋。好多謝你哋啊！唔好咁講，我嚟啦，唔好咁講，隨時打翻電話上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今晚夠鐘，聽晚再見。AC 定巴塞？歐聯喎，咪問你咯，巴塞主場。阿妹頭去咗踢係嘛？妹頭去咗跳舞啊！突然間廿件衫喺場嗰度走。而家露營啊？係啊，佢喺露營露營。巴塞啦係嘛？應該一頭起兩頭止啦，上次咁守喎。波神咁啊！